參加 TVB 嘅歌唱比賽入行，所以我好多謝 TVB 俾咗第一份工我。呢份工我打咗33年，好多謝以往同我合作過嘅音樂人、電視製作人珍姐、樂小姐，所有嘅監製、電影製作人，拼湊出 upgrade 一路 upgrade 我呢個車圓圓，到主持呢塊拼圖。有一位白武士，一位伯樂，俾咗呢個機會我做中年好聲音。今日攞到最佳女主持，曾志偉先生好多謝你，係有住好特別嘅意義，多謝。我最多謝銀河海潤個經理人以令，佢喺我冇乜嘢做嘅時候簽咗我，跟住簽完都冇乜嘢做，但係一路同我行到今日，我哋經過好多嘢，多謝以令。我要多謝我屋企人同埋我好朋友，因為我諗大家都知道，大家做 artist 其實都唔係幾正常。咁佢哋咧成日都會 put up with 我嘅唔正常，包容我，多謝你哋。最後多謝觀眾朋友，你哋嘅投票同埋中年好聲音團隊每一位，愛爆你哋！好想分享呢個獎同我天上媽媽。佢離開我之前，佢曾經同我講過，佢係咪跌咗眼鏡俾我入咗呢行？我想話俾佢聽，行內好多人好錫我，觀眾好錫我，媽咪唔使擔心，我會繼續喺唔同崗位提供，唔好意思，優質嘅娛樂同埋做好自己去報答大家支持 ，thank you。